哇，科阿哥畫畫啊？唔係啊，喺度錄視頻。哦，好啊，係我聽日想請日假，唔知得唔得呢？得啊，去做咩啊？冇又咪有啲緊要嘢做咯。你確定唔係去揾工？嚇，點解要咁講呢？你咁講嘅話，會好傷我火紅的心嘅喎。我對求其忠心耿耿。但係問題你係投到去我第二間公司度呢？係啊，我想出兩份力啊嘛。我真係好鍾意上班㗎，有幾鍾意？好似我覺得打 CS 咁鍾意，打足一日一夜嚟要。買埋電競椅俾你好嘛？嘅又得。諗死咩你？